Hello，呢期嘅話就嚟到石灣中心位置呢度嚇，就係嗰個美的旭輝廣場呢度。咁咧身後嗰啲設施，即係嗰啲店都開咗起身，比較旺啦。咁呢個樓盤咧就係灣上一品嘅。咁佢而家有3房同4房咧喺度賣嘅。咁接下來咧就同大家介紹下周邊嘅啲配套，咁同埋上邊嘅樣板房嚇。而家對面睇到嘅嗰個就係佳和飲茶嘅地方，咁斜對面呢就係金葉時代。樓下嘅話，肯德基啊、麥當勞啊嗰啲都係開起身㗎啦。嗰啲商鋪成個街面都好熱鬧嘅。咁呢排呢就係夜市，成排行落嚟呢就可以食到好多靚嘢嚇，大家可以感受一下呢一個環境。過嚟呢邊呢，就係灣上一品大堂個位置，就入門口呢度嚇，大家睇下。咁入嚟呢邊呢，就係裏面花園嘅位置，雖然唔算太大，但係小朋友玩嘅地方啊，同埋大人健身嘅地方都有嘅。咁晚上呢，食完飯喺呢度散步都可以嚇。咁今年呢兩棟呢就開盤在售嘅。咁等一陣我就帶大家上去睇下嗰個樣板間嚇。上嚟到呢套嘅樣板房係99平方嘅，佢呢係比較傳統嘅戶型樹廳嘅一個設計嚟嘅。而家行出陽台嗰邊呢，就呢一棟係可以睇到啱啱我哋喺樓下睇嗰個街景同埋嗰個商場嘅位置。呢一棟已經賣晒㗎啦，就而家要賣嘅啱啱喺花園嗰度睇到嘅兩棟係睇花園嘅，咁佢戶型呢都係一樣嘅，99平，咁開間呢都幾闊落㗎。再過嚟呢邊呢，睇下廚房。廚房呢邊呢就有一個生活陽台。呢一個樓盤呢，你可以選擇毛坯交付，都可以選擇精裝修交付。咁如果佢樓盤精裝交付，肯定就比較簡單啲啦。咁你買毛坯嘅話，花1500一平方左右嘅話，都可以裝成樣板房咁嘅樣嘅嚇。大家睇下呢個乾濕分離嘅客位，咁呢個呢就係兒童房，做咗個落地窗嘅嚇，衣櫃同埋書台都有嘅。再過嚟呢度呢就係客房，客房呢就有個大飄窗，放咗1.5米嘅床，咁都仲可以做個衣櫃噶。我哋過嚟再睇睇翻主臥呢邊，主人房呢，佢就做咗一個套間嘅設計，都放咗1.5米嘅床，有個飄窗，仲做埋衣櫃嚇。呢個樓盤嘅位置同埋生活配套都係非常之方便嘅。目前呢個單嘅話8000到，如果係毛坯嘅話8000樓下都可以做到。咁你如果想買精裝嘅，大概呢就8000幾嘅。而家樓盤呢加3萬蚊，仲有一個產權車位送下。